我初初10幾年前，我諗係50蚊以上㗎，做下咧，而家咧做到120蚊至150蚊到咯。好多都係僱主每年都升俾我，覺得我最好咧。你做得好咧，人哋真係好多人都心比心嘅。你做得好咧，我全部唔使我講嘅，由50蚊升到而家嘅160，最高峰係。嗰啲一次性裝修嗰啲人工會高啲㗎，唔使計時㗎。估下呢個難度有幾多，估嗰啲難度咧，同埋嗰啲雜物有幾多，你可以報自己心入邊心水嗰個價。工作人員啦，嗰啲 EAP 入邊嘅中心嗰啲去打電話俾我啦，因為我年尾畢業㗎嘛，哇初就高峰期啦，嗰啲清潔周圍都揾我。咁啊學嘢嗰陣時咧，你學邊行都係學嘢嗰陣時代已經有公司同你應聘。我而家用手機啦，而家手機咧佢教我哋咧，我本身我都手機唔熟㗎，佢都有個中心咧，嗰陣時會學㗎，學呢個手機下載程式啊，真係上堂上咗一日堂。由最乜都唔識，簡單學到我識為止，夠程式㗎，揾工而嗰個程式啊，一撳開就好多工㗎啦。入邊你咩工都係啊，一日有幾百單，年尾嗰陣時就有成千單㗎啦。但學完之後大把工開，只要你肯做就有工開㗎啦。即係做家務助理咧，見到啲僱主咧，有時同我傾偈啦，傾下心事啦，即係聽下我又同佢傾幾句，因為好多都係老人家啦，做家務助理嗰啲都係後生人出去同佢傾偈，傾得佢咁開心，又幫佢屋企咧，又嗰個污糟啊，比如浴室啊，哇廁所嗰啲好污糟咧，鏟到閃閃靚咧，佢好開心嗰刻咧，我都好開心啦。哇！見到哇，真係閃閃靚喎，玻璃哇望到喎透喎，佢開心咧，我就開心㗎啦，真係咁樣咯，好有滿足感咯。好㗎，家務助理，特別係疫情啊，真係好多工人啊，菲傭嚟唔到嗰陣時，香港係大量需要啲人清潔屋企家務助理。真係好多人咧，因為香港地方細啊嘛，又唔使俾個菲傭喺住啊嘛，請家務助理係最好嘅選擇㗎啦。幾個鐘洗晒之後咧，就公正好多啦，唔使請菲傭，啲人就係咁樣諗啦。